哇！真係諗唔到啊！依家手上40零萬可以買到珠海華發嘅住宅樓盤啊！咁你睇下呢個景觀幾咁靚，都係現成嘅，現樓現證，即買即辦證嘅。而且呢度翻到港珠澳大橋都係5、6個字嘅時間，唔敢講咁多。我哋睇下樣板間先。依家睇到我哋園林嘅位置啊，咁呢個樓間距咧足足有100幾十米咁闊嘅，咁呢度咧綠化率非常之高啊，而且呢個戶型咧係做到南北通透大3房嘅，總價40零萬可以買到啦。我哋睇下呢個交樓標準幾咁好啊！我哋廚房嘅位置，咁呢度咧都係做到一個明柱嘅一個設計，呢個戶型非常之通透嘅，呢個廚房可以企到5、6個人啊，擺埋個冰箱位俾你。咁我哋睇下休息區先。依家只需要40零萬咧，可以買到呢一片湖景嘅一線湖景住宅。咁我哋咧睇下呢個主人房咧，都擺到2米嘅大床，都綽有餘噶，而且做好嘅衣櫃啊，同埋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我哋睇下其他房間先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嘅位置啦，睇我哋內園嘅景觀。咁再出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，都係非常之好嘅呢個戶型。睇到呢個次卧咧都係睇到我嘅湖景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樓下就有直通巴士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，1個鐘翻到香港啊！40零萬買到3房，50零萬買到4房，而且呢一片湖景睇到，哇！如果有興趣睇樓啊，揾我，上40零萬可以買到珠海華發嘅住。